住宅豪，你又帶我嚟呢個山房，呢個我哋上次咪睇過咯。今次唔同啊，今次有新單位可以睇，而家即刻帶你去睇啦！哇，好得意啊！點解呢度有兩級嘅？哎呀，佢哇，咁得意嘅呢度有兩級嘅喎，有咩機關㗎？呢度係發展商收樓標準包埋嘅地台，升降地台，係啊。我喺度食飯喎。哇，咁得意嘅呢度有個地台嘅，升起咗嘅喎。有咩機關啊？呢個係發展商包埋嘅交樓標準，呢度仲可以將個地台縮低佢。哇！哇！點解嗰度仲有間房嘅？咩嚟㗎？呢度咧就係頭先地台嘅位置，仲可以變咗做間房仔，收樓嘅時候包埋俾你。咁得意？咦？呢度有道門嘅？咦？誒點開翻？咦？住宅豪點解而家已經咁多人嘅？係咪已經開始入飛啦？冇錯啊，上演嘅第二期而家已經開始收飛啦，嚟緊下個禮拜好可能會截飛噶啦，記得快啲嚟揾我哋啦！我係布丁，如果係住宅豪，每日帶你睇盡香港豪宅。上車。